Hello，大家好。咁今集咧，我哋就嚟講下咧呢個關於養寵物㗎啦。咁啊嚟到呢個頭搖又尾擺金毛境界嘅第六集啦。咁今日會講嘅題目咧就係關於照顧年紀步向呢個步向老年期嘅狗狗啦。咁因為即係狗狗都係動物嘅一種啦，咁每個人我哋都會經歷㗎啦，咁就係會出生啦，會成長，會好活躍，咁跟住慢慢咧就會年紀大咁樣，咁就會身體上各樣我哋都會有啲變化，咁所以喺照顧上面咧，我哋都會同佢哋年輕嘅時候咧有啲唔同嘅，咁所以今集咧就會講呢一樣嘢，講一啲我哋會比較常見嘅情況，咁俾每一位主人咧做一個心理準備，咁你都見到我條題啦，咁就係話呢個狗狗變老啦，咁你在旁不要害怕。呢個你咧就係講緊主人啦，咁主人真係唔需要因為狗狗好似同以前唔同咗好多啊，或者佢患上啲唔同嘅病啊咁樣，咁就唔好因為咁樣而害怕，甚至乎覺得唔想面對，跟住咧就做出一啲唔負責任嘅行為，例如遺棄啦，例如喐啲就考慮我帶佢去打針啦，因為我唔想去面對佢老，或者我唔想花時間照顧佢，又或者我唔想花錢嘟嘟嘟各樣啦。咁希望每一位狗主都願意陪狗狗開開心心行到最尾。咁所以希望大家唔需要害怕，陪佢一齊優雅地老去。好啦，咁我哋開始咯喎。咁我哋講講狗狗變老啦。咁究竟點樣為止開始係進入佢哋嘅老年期咧？咁大概啦嚇，真係大概嘅啫。大概我哋會話中小型犬咁10歲左右咧，咁佢開始就算係步入老年期。咁而大型犬咧，咁我哋就會大概8歲左右，佢哋已經進入老年期㗎啦。不過呢個都真係一個好真係一個數字咁樣講啦。其實由於而家好多嘢都唔同咗，譬如醫療又好啦，照顧上啦，越嚟越多主人識得點樣去照顧小動物啦，咁所以令到佢哋即使可能去到以前一路個 standard 就係咁樣講都好啦，咁可能佢哋都仲仍然冇唔覺得佢老喎，咁樣仲好活潑喎，咁當然就非常恭喜你哋啦。咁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參考嘅數目字咯。咁譬如我自己講翻啦，譬如我自己之前三隻金毛，佢哋喺唔同年紀嘅時候先至令到我覺得佢哋係步入老年期嘅。咁所以雖然佢哋三隻都係相同嘅品種，但係由於佢哋本身嘅體質啦，又或者我隨住一路照顧佢哋，我就係吸收咗嘅經驗啦，咁所以係一路調節，一路修改嗰個照顧嘅模式嘅時候咧，咁咪令到真係譬如去到我細仔導演去到佢去到16歲半，咁就可以睇到透過改變嗰個照顧模式咧，的而且確係可以令到佢哋嘅壽命同埋生活質素咧都延長，同埋做得好一啲嘅。咁我哋講完大概參考個指數，所以記住係唔一定嘅，純粹參考。咁然後我哋就講到究竟佢哋開始步入老年嘅時候，佢哋會有咩症狀令到我哋做主人嘅係察覺得到咧？咁因為我哋越早察覺咧，咁越去做一啲準備功夫嘅話咧，咁去配合佢嘅改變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亦都會生活得更加開心啦。大家亦都會少啲狀況發生嘅。咁好啦，佢嘅症狀好明顯睇到咧，個頭部咧會比起以前咧冇咁抬得咁高嘅，因為佢哋嗰個頸係有力咁嘅時候，佢哋就會可以好抬高昂然、昂首闊步咁樣行啦。但係當佢哋慢慢變老嘅時候咧，咁佢哋嗰條頸開始冇咁好力啦，咁所以我哋就會見到佢個頭咧就會開始越嚟越低啦。咁譬如可能
狀況好啲嘅，咁佢就平啦，望落去即係個身同埋個頭係平啦。咁但係如果差啲嘅話，咁你會好明顯見到佢個頭咧係向下垂嘅，亦都就係因為佢源自個頸部冇力啦。咁然後我哋亦都會睇到佢條尾咧冇以前咁樣咧揈得咁高啦，或者當然冇揈得咁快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個尾，亦都會睇得出佢係咪唔同咗咧咁樣。咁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背脊，佢條尾龍骨嗰度咧，你會見到佢慢慢有少少拱起嘅，有少少拱起就好似人咁樣啦。嗰個尾龍骨嗰度會有呢個情況，會有少少寒背拱起咗咁樣。咁佢咁樣咧會行得舒服少少，所以佢會慢慢拱起。又或者有啲痛症令到佢咧會有拱起嘅狀況。咁然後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會見到佢行路嘅時候冇以前咁大步走啦。你會見到佢咧嗰個行嘅幅度咧會收窄啦，尤其是後腳係更加之明顯嘅。咁因為通常佢哋狗嗰個退化咧，好多時喺後裝嗰度咧係好明顯嘅。咁我以前養金毛咧就更加明顯後裝嗰個髖關節問題。咁啊睇到，因為佢哋啲肌肉啊開始唔再好似以前咁實淨啦。咁肌肉開始衰退啊、萎縮啊，咁樣令到佢哋唔夠力啦。咁所以佢哋個步伐咧都冇以前咁大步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咧我哋都會睇到即係外觀上我哋會觀察到呢啲嘢。咁而除咗外觀上咧，喺佢哋嘅五官上咧，我哋都會察覺到呢一樣嘢嘅。咁當然佢聽覺啊、視覺啊、嗅覺啊，都會慢慢你會覺得開始變差啦。咁譬如視覺咁佢哋會開始可能會有白內障啊。係啦，聽覺會慢慢聽唔到啊。譬如我導演啦，導演去到佢我諗最尾嗰一年到咯，係完全聽唔到嘢㗎啦咁樣。咁佢同我溝通都係我會用動作啦，可能做一啲手勢又話俾佢知咁樣，咁或者拍拍佢啊之類啊嗰啲咁樣去俾提示佢嘅。咁然後佢哋嗅覺佢哋即係道理上係會退化嘅，一定即係好似人一樣會退化。但係始終佢哋動物咧，咁可能佢哋退化極都 OK 過視覺同埋聽覺嘅。即係視覺同埋聽覺，佢哋真係有機會完全失去。咁但係佢哋嗅覺咧，會好少少咯，即係相對上。咁然後亦另外一樣嘢就係毛色啦，毛色佢哋會變白啦，好似我哋人咁樣會有白頭髮嘅。咁你見到佢可能以前啲毛深色嘅，慢慢去到年紀越大咧，佢就越發覺好似甩咗色咁樣，好淡色啊，白咗啊咁樣。咁又另外一種，又好似養咗隻新嘅寵物咁啦，你當咁樣去理解啦。咁就唔使話覺得啲毛白晒啦咁樣。咁都唔係啊！我以前三寶啲毛白晒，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即係佢哋唔同程度嘅白啊，或者喺身體唔同嘅地方，發現佢哋啲毛白咗，我都覺得都幾得意，好可愛嘅，我都會覺得好可愛。咁另一樣嘢就係佢哋啲皮膚可能會比年輕嘅時候差啲，因為身體可能抵抗力隨住抵抗力嘅下降啦，咁佢哋皮膚可能就會比年輕嘅時候差啲啦。咁所以呢啲都係外觀上我哋嘅症狀咧，係會觀察得到佢咧。佢開始步入呢個老年期啦咁樣。咁除咗呢個外觀之外咧，咁我哋都會從佢哋嘅身體裏面咧發覺到有啲變化嘅。無論可能你睇得出啦，或者你摸落去嘅時候咧，咁呢啲身體嘅變化都係話緊俾我哋聽佢唔同咗啦，咁佢步入咗另一個階段啦咁樣。咁咧包括啲乜嘢咧？我哋會明顯睇到佢嘅肌肉量係減少咗噶啦，因為隨住年紀大啦，咁當然佢哋跑動啊各樣都會少咗嘅時候，佢哋嘅肌肉自然會慢慢流失啦。尤其是好明顯，我哋會見到可能腰部佢哋嘅腰部啊，或者佢哋嗰個 pat pat 位啊，咁你會見到pat pat 位係更明顯啦。之前你會覺得哇好實淨嘅咁樣，好穩陣嘅個後裝。咁但係隨住佢哋去另一個階段嘅時候，你會發現開始你摸落去見到
我感覺到係鬆噶啦，即係覺得好脂肪類型啦，或者係咯冇以前咁緊實啦。咁亦都代表乜咧？咁既然肌肉萎縮咗，咁所以好自然就係佢哋後腳就會開始冇力咯。你會見到佢哋冇咁行路嘅時候就會開始冇咁好咯。咁所以呢個肌肉啦，肌肉我哋會觀察或者你摸嘅時候，你會感受到啦。然後你亦都會睇到嘅，或者你如果你會抱佢嘅時候，你都會感覺到其實佢哋體重上會變化嘅。咁有啲狗狗年紀大咗，咁佢哋可能會瘦啦。譬如我3隻都係嘅，年紀大嘅時候咧，就瘦嘅，因為佢哋3個都係有病啦，咁所以就唔係好吸收啦。咁但係有啲狗狗咁當然一定有好健康肥肥白白嘅，咁因為佢哋少咗喐動啦，咁所以佢哋咧就好好吸收，因為年紀越大咧就越脹卜卜咁樣圓碌碌食咗好多嘢，咁由少運動咧，咁就令到佢哋少咗嗰個消耗嘅時候咧，咁就會長肉啦。咁所以無論佢係越老越肥定越老越瘦都好啦。咁喺飲食管理上咧，我哋做主人嘅都要去改變啦。咁就唔好哇一路都係佢以前食開咁樣啊，咁一路都咁樣食，因為佢哋嘅體力消耗唔同咗啦。咁或者身體其他情況改變咗咧，咁所以我哋俾佢哋嘅飲食咧都要不斷作出改變，不斷作出調整，直到我哋覺得佢呢個情況理想啦，即係佢嘅體重理想啦，咁樣咁就可以keep住，因為太瘦或者太肥都會為佢哋身體帶嚟其他嘅毛病啊，咁所以飲食管理好重要㗎。咁跟住除此之外咧，就係佢哋嘅消化功能會衰退啦，咁呢個亦都係影響佢哋會變肥變瘦啦。咁所以消化功能呢個問題亦都同飲食有關啦。又加上佢哋可能嗰個腸胃冇以前咁強壯嘅時候，佢哋會比起以前咧容易肚屙嘅。咁所以呢個亦都要注意啦，就唔好似以前咁，可能有啲主人咧佢哋會覺得以前咧咩都俾佢試下啦，我哋食乜就乜都俾啲佢食，少少冇問題嘅咁樣。係可能你哋會覺得少少冇問題，但係當佢哋開始步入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咧，飲食係對佢哋身體係造成一個好大嘅影響，可以係負擔啦，可以係一個引致佢哋有一啲病走咗出嚟嘅原因嘅。咁所以記得唔好覺得咧話佢望住我食嘢啊好慘咁樣啦，唔俾佢食咧好似好狠心咁，唔係㗎。其實真係小心啲俾佢食嘢咧，先至係你對佢最好嘅一個方法嚟嘅。咁然後此外仲有啦牙仔啦，佢哋嘅牙仔會因為佢哋年紀大開始真係同人一樣，年紀開始大咧牙仔都會差啦。咁佢哋後生嘅時候，可能佢哋自己會刨骨啦，咁令到佢哋冇牙石，啲牙仔好靚。又或者主人日日都同佢哋習慣咗會刷牙啦，咁就可以 keep 住有靚嘅牙齒啦。咁但係當佢哋開始年老嘅時候咧，咁或者唔再適合食乾糧啦，佢哋會適合食一啲自製嘅食物又好，濕糧也好。咁呢個牙石亦都會令到佢哋好容易咧就會走出嚟啦。咁但係佢哋又因為年紀大咗咧，就唔夠力或者唔想再刨骨咯喎，咁變咗咧就好睇個主人可唔可以同佢刷牙啦？如果可以刷到牙咧，就非常之好啦。如果唔係咧，啲牙仔爛晒嘅話咧，就要帶佢剝牙。但係呢個又係另一個 issue 咯喎，因為究竟佢剝唔剝到咧，佢嘅身體狀況可唔可以適唔適合做麻醉咧？咁呢個又係另一個考慮因素。咁所以如果唔想諗到咁麻煩或者咁辛苦，嗰個最主要係辛苦個小動物啦，辛苦我哋嘅狗狗啦。咁所以就都係及早注意下呢個牙齒保健啊。咁然後咧，仲有呢個亦都係會出現喺人身上嘅。年紀大嘅公公婆婆咧，會有我哋稱嘅有啲老人味啊。咁其實狗狗都會有嘅。狗狗當然啦，天生佢後生嘅時候可能都會有一啲味道，可能有啲品種係特別個狗味係會濃烈啲嘅。咁唔淨即係講呢樣，可能到佢哋步入年老嘅時候咧。佢哋後生嗰時冇乜味㗎，但係可能到年紀大嗰時咧，都會出現有呢一個味，因為佢哋
亦都係啦，身體嘅各樣改變咗，令到佢哋身體上面會散發出一種年年老嘅味道啊，係咪？咁但係因人而異啦。咁有啲人可能好唔中意，即係可能啲主人即係唔得啊，我唔中意佢有狗味，我唔中意佢有老人味，或者我唔想人哋聞到之類啦，各樣咩原因都好啦。咁但係我唔建議不斷同個小朋友沖涼嘅，因為同寵物不斷沖涼嘅話，會令到佢嘅皮膚好容易乾燥，會引發其他皮膚嘅疾病。咁所以好啦，如果真係好怕佢哋有老人味嘅話咧，咁我自己會建議用乾洗粉嘅，用乾洗粉去，因為乾洗粉天然嘅乾洗粉，你每一日用咧都係可以嘅。咁你咪可以keep 住每一日都有一啲好乾爽嘅毛啦，但係又唔會影響佢哋嘅皮膚啦。然後又會有啲清香嘅味道啦。記住係用天然嘅喎，因為佢哋年紀大啦，真係唔好再俾啲化學嘢佢哋啦。佢哋嘅身體咧未必能夠排走一啲咁多嘅化學嘅物質嘅，咁所以用天然嘅嘢會令到佢哋輕鬆啲，冇乜負擔啦，咁樣啦。咁所以呢啲咧都係佢哋身體上面嘅變化咯。接住咧，我哋就會再講，除咗外在嘅嘢，佢哋身體上面嘅嘢，仲有呢啲係硬件。好啦，軟件就係佢哋嘅個性，佢哋嘅個性都會隨住年紀咧而改變嘅。咁例如佢會冇以前咁聽指令㗎啦，可能因為佢聽覺冇以前咁好，所以佢係聽唔到，而唔係咧未必係唔想去聽嘅。咁可能佢聽覺嘅影響令到佢唔知道你俾咗指令佢啦，但係亦都有可能就係佢唔想咯。真係佢真係唔想，佢覺得唉咁多年啦，夠啦，我好攰，我唔想搞啦，你唔好夾嗌我啦，我想瞓多一陣啊，唔好要我做呢樣做嗰樣啦咁樣。咁即係佢都有佢想休息嘅時候咁樣。咁我哋做主人嘅，咁如非必要，唔係啲咩至關重要嘅情況，唔係危急關頭，咁咧咪冇指令咪冇指令咯，係咪？佢都同你相處咗咁多年，其實你趌起條尾，佢都知你想做乜㗎啦。唔係佢趌起條尾喎，係你趌起條尾，佢已經知你想做乜，唔使俾咁多指令㗎啦。我自己啊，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咁樣咯。同埋即係我生寶晚年嗰幾年咧，我都冇乜指令俾佢哋嘅，真係㗎，冇乜所謂啦。佢哋都明白我唔中意佢哋做啲乜，唔想佢哋做啲乜嘢咁樣，咁所以冇咩特別嘅指令要佢哋做。佢哋都唔好似後生咁樣，唔會好似後生咁樣做啲危險嘅嘢啊，各樣啦，或者做啲百厭嘢冇噶啦。咁所以就唔聽咪唔聽咯，咁咯。咁甚至乎我就話我導演最尾喺最尾嗰一年，其實我乜都聽唔到喎。咁我有咩指令俾佢咧？冇噶，佢開開心心就得噶啦。我冇咩要佢做，佢每日食得瞓得屙得行得就得。咁我覺得好足夠，即係佢有一個平平安安嘅晚年就好夠咯。咁唔聽指令啦，咁然後可能佢會冇乜反應啦，亦都因為頭先個原因啦，可能聽唔到，或者佢身體上有唔同嘅有啲唔舒服啊，或者點樣，佢咪唔係好想俾太多反應，唔會好似後生嗰陣時咁噶啦。你有咩動靜，佢都即刻飛出嚟咧，要八卦下嗰啲，唔同噶啦。咁所以主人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就係唔好覺得。唔好因為佢嘅改變而令到你減少咗對佢嘅愛咯。反而隨住佢年紀越大，我哋要愛得越多，俾得越多嘅愛啦，俾得越多嘅耐性啦、支持啦、陪伴啦。咁我哋填補翻呢一啲嘢，咁佢就會繼續覺得繼續過得好開心咯。咁然後就係可能佢唔會好似以前咁噶啦，你一翻嚟咧，佢即刻跑出嚟接你咁樣，佢會慢慢減少呢啲次數啦。或者佢係啦，亦都係因為身體嘅狀況啦，咁樣咁，所以佢唔接悶，甚至乎可能佢聽唔到你翻嚟啊，咁佢瞓得好冧啊，咁樣咁咧，你翻到屋企嘅時候，記住唔好嚇佢，唔好突然之間嘣一聲嚇佢，以為咧俾個 surprise 佢，咁咧狗承受唔起呢啲 surprise 嘅。啲 surprise 咧後生嘅時候可以，咁到佢哋年紀大啦，瞓得好冧嘅時候，你哋翻到屋企咧，靜靜地，當佢哋發現聞到佢哋呼吸嘅時候聞到，咦
你就未出現咯喎，咁佢哋就會慢慢自己甦醒，然後佢就會起身啦，然後佢就會都係會開心嘅，不過只係動作冇以前咁快，冇咁迅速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個心冇變過㗎，只係佢體力上佢嘅身體機能上改變咗，但係佢嘅心係冇變過嘅。咁啊，除此之外咧，有啲會出現一個好黐身嘅行為，成日都好想黐住你啊，成日都好想見住你啊。咁其實原因好簡單，因為可能佢哋眼仔睇得唔清楚啦，耳仔聽得唔清楚啦，咁所以佢哋會好不安啊！不安嘅時候，佢就希望你哋喺佢身邊啦，喺身邊咁佢就會覺得好安全，因為你喺度，你哋喺度，佢就會覺得安心。覺得你會保護佢、陪住佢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佢哋變得黐身咗嘅話咧，唔好嫌棄佢哋，多啲攬下佢哋啊，抱下佢哋啊，摸下佢哋啊，令到佢哋覺得你對佢哋嘅愛係冇減少，呢個係好重要㗎。我覺得喺狗狗嘅晚年嘅時候，我覺得狗狗係可以用我哋嘅愛去令到佢哋感受到，我哋係仍然關心佢，仍然好中意佢，唔會因為佢有啲嘢做唔到而放棄佢哋，或者咧會嫌棄佢哋，冇呢件事咁啊。咁然後咧有啲情況就係個性上咧可能會比以前容易發脾氣啦，冇以前咁好老脾啦咁樣，因為可能佢哋不安嘅影響咧，亦都係啦，各樣視力啊、病痛啊，咁樣令到佢哋好容易就會缺乏咗耐性，覺得你唔好搞我，好辛苦，呢度唔舒服，嗰樣唔舒服，咁你冇就亦都係咯，我哋主人會要根據佢哋嘅狀況改變咧，而去配合佢哋。真係嘅，係我哋去配合佢哋。年輕嘅時候，我哋做主人嘅，一日到黑出咗去，唔理佢哋，要佢哋喺屋企忍屎忍尿忍好耐，佢哋都配合我哋。或者我哋好夜都唔翻屋企，佢哋配合我哋，佢哋捱住眼瞓都等我哋。咁但係到佢哋年紀大嘅時候，我哋就調翻轉啦，係嘛？調翻轉我哋配合佢，我哋配合佢哋，咁樣。無論各方面咧，生活習慣啊、飲食啊、佢哋嘅個性啊都好啦。咁我覺得都可以嘅。即係以前你好愛我，唔緊要啊。而家調翻轉，我愛你一樣係做得到嘅，因為我哋係家庭一家人嚟噶嘛，係咪？咁但係亦都有啲情況係調轉嘅，即係可能佢年輕嘅時候咧，好鬼火爆嘅，好鬼中意同其他狗狗嗌霎嘅。咁但係到佢哋年紀大咗，可能又無端端變翻，我又變得溫和咗喎。以前咧個個都唔摸得嘅，除咗主人，但係可能年紀大咗咧，你想摸佢咧，或者佢會行近你俾你摸，所以亦都每一隻狗隻都會唔同咁啊。即係呢啲都係普遍我哋會見到嘅情況咯。咁啊，亦都有一樣嘢咧，都係又係同人好相似，好固執㗎啦。因為可能佢哋去到某一個年紀，佢哋覺得有自己嘅諗法啦。譬如可能佢你想行東，但係佢好想行西，佢就會好堅持佢要行西邊。咁你咪就下去咯，冇所謂啦，係咪？冇乜太大影響㗎嘛，咁咪就下去咯。除非佢要做一啲，亦都係啦，危險性嘅嘢，咁當然就唔俾佢堅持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純粹一啲佢唔想做一啲日日都做嘅嘢嘅時候，咁你咪由得佢咯，係咪？佢可能有陣時會唔想落街，有陣時佢唔想行咁遠，有陣時佢唔想行呢條路，有陣時佢唔想食呢啲嘢，咁咪就下去咯，改變下咯，唔緊要。我哋即係佢開心，佢嘅健康就會好；佢開心，佢嘅生活質素就會好噶啦嘛，係咪？咁咧跟住啦，咁除咗呢啲咧個性上之外咧，飲啖水先。除咗個性上嘅改變咧，咁行為上啦，行為上佢哋都會有改變嘅喎。咁咧，譬如佢哋會好似啱啱講啦，佢哋可能會冇以前咁樣行到咁遠啊，可以行咁長時間啊嗰啲咁啊，或者可能行一陣佢哋想停㗎啦，停低休息下，唔好似以前咁哇不斷行、不斷行、不斷行、不斷衝咁樣。佢哋就會慢慢咧越行就會
個步伐慢落嚟啦。咁會希望有陣時個路程唔好咁短啦。咁尤其是啲好熱同埋好凍嘅天氣咧，我哋更加注意佢哋究竟仲係唔係好樂意去行，而唔好話慣咗我哋10年都係咁樣行噶啦，點解而家唔行啊？你以前都係咁。真係唔好用呢種心態，唔好話你以前都係咁，即係人都唔可以。哇！我50年前係長跑好手，我唔可以到80歲都仲係一個長跑好手，唔會㗎嘛。我哋隨住狀況改變咧，而所有嘢都要係咪要好 flexible 咁樣去調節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啦，佢哋行散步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啦，唔好逼佢哋啦。然後佢哋可能會行嘅時候，你會睇到佢嘅後腳拖住咗嚟行。其實佢後腳拖住咗嚟行咧，咁一嚟就係佢可能腳痛啦，二嚟就係可能佢嘅攰啦，咁樣佢唔夠力咁樣行，咁所以有呢個情況嘅喺行為上。咁然後喺屋企好明顯就係比起以前更加中意瞓覺，即係佢哋本身係好中意瞓覺嘅，但係佢哋年輕嘅時候或者中年嘅時候咧，佢哋都仲會間中咧自己喺屋企起身玩下，會行嚟行去啊，嗰啲咁樣八卦下，呢樣搞下，嗰樣搞下。但係當佢哋去到呢個另一個階段，去到老年期嘅時候咧，佢哋多數都係即係除咗食嘢落街去廁所嘅時候，多數佢哋都係會選擇瞓覺嘅。咁我哋呢個係明顯嘅，瞓覺時間長咗，然後咧咁啊隨住佢哋嘅視覺聽覺嘅衰退啦，咁可能佢哋會容易撞親啦、跌親啦，呢啲要我哋要好小心咁樣保護佢哋。咁然後佢哋瞓覺嘅時候，呢個都係明顯嘅。由於佢哋嘅後腳冇咁好力啦，咁變咗佢哋瞓覺嘅時候，即係以前咧，佢哋會先屈曲隻後腳，然後咧坐低，跟住咧先趴低。咁但係到佢哋我哋會見到佢哋年紀大嘅時候，佢哋可能個頭會中低先嘅，因為容易即係俾佢哋揾到嗰個重心去咗個頭落咗先，咁跟住咧佢哋先至落嗰啲手腳咁樣。咁所以呢個亦都我哋會察覺得到，呢個係一種老態嚟嘅。咁除此之外咧，咁仲有佢哋會越嚟越少揈毛。佢哋以前咧覺得自己啲毛亂咗啊，或者覺得玩完一輪啊，總之佢哋就覺得啲毛咧需要處一處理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揈高速咁樣啦。咁但係咧，你會發現咧，佢哋會越嚟越揈得少啦，或者揈嗰個力度係輕咗好多㗎。咁咧，咁呢個亦都係你會感受到佢個力量係冇以前咁個 energy level 冇高啊咁樣啦。咁然後咧。咁當然啦，仲有嗰啲，佢仲會唔會好中意行樓梯啊？會唔會好中意跳梳化啊、跳上床啊？你會見到佢咧越嚟越減少。即使佢想跳，其實我哋做主人嘅都唔好俾佢跳，阻止佢，因為佢每跳一下咧，其實都好影響佢嘅好影響佢嘅筋骨嘅。咁啊，所以我哋盡量都唔好俾佢跳啦。一下唔小心咧扭親咧，咁就手尾仲長。咁啊，所以我哋盡量都唔好俾佢跳啦。咁如果咧你好想佢俾佢自己上到梳化或者上到床嘅咧，咁我哋可以咧買一啲買或者訂做啦一啲布嘅樓梯啦。咁啊令到即係個高度咁啊同翻梳化床啊一樣嘅時候，咁佢就可以或者斜啦，唔好話樓梯啦，斜嗰啲叫咩啊？係咯。咁嗰啲咧，你就可以俾佢隨住嗰個斜路咧咁樣行上去。咁呢個就會對於佢哋嘅腳仔又會好啲啦。咁亦都可以好似以前咁樣繼續上到佢哋中意嘅梳化同埋床嗰度瞓啦。咁然後仲有咁呢個陣間先講啊。仲有啦，咁佢哋頭先講過啦，佢哋瞓低嘅時候用頭落地先係因為佢哋後腳唔夠力，咁自然。當佢哋瞓醒嘅時候，佢哋起身隻腳仔都會唔夠力嘅，咁啊，所以咧就要睇下佢哋唔夠力嘅程度啦。有陣時佢哋多數都識得自己就嘅，譬如佢哋可能年輕嘅時候右腳做主力嘅話咧，咁佢哋可能右腳就會差啲，或者佢哋自己去瞓覺嘅時候，佢哋就會可能揀一啲容易起身啲嗰隻腳去瞓嘅，即係等佢哋一起身佢就可以用到嗰隻腳去。俾力，然後起身。咁但係可能去到有啲咧越嚟越差，咁主人可以考慮用一啲輔助嘅物品去幫助佢哋啦，幫佢哋起身啦。又或者喺屋企嘅時候，咁你就可以人手幫一幫佢，拖一拖佢，等佢俾力借力俾佢，等佢起到身咁樣嘅。咁然後
佢哋會比較揀飲擇食啦，年紀大咗咁啊，所以我哋都係要去，又或者佢哋身體上有其他毛病嘅時候，亦都會出現呢個揀飲擇食，或者我哋要為佢特別去設計一啲即係一啲飲食，咁所以就亦都係啦，唔好介意佢哋有呢個挑食，唔好話啊以前乜都食嘅，而家呢樣嘢話唔食，嗰樣嘢話唔食，咁我哋人都會啦，即係唔舒服嘅時候，平時食嗰啲嘢你都未必想食，年紀大咗都同樣有呢個情況嘅，咁所以都係啦，體諒體諒，包容包容，用愛去面對呢件事情。當然仲有啦，就係佢哋有陣時可能會忍唔到嘅，要可能喺屋企。以前佢哋等到落街先去，或者以前佢哋識得行到去適合去廁所去廁所嘅地方去，但係可能咧隨住年紀嘅增長咧，佢哋會未必可以行到去適當嘅地方，佢哋就會去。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啦。唔好怪佢，呢個係俾到我哋一個 signal，就係佢真係身體機能比以前差啦，咁我哋要去好好咁樣處理佢，同埋好好咁樣照顧佢啦，咁啊。咁去最後一部分咧，咁就係究竟我哋屋企有啲乜嘢家居去配合家居嘅改變啊，去配合佢，令到佢咧嘅晚年咧舒適一啲咧，同埋減少一啲意外發生咧。咁第一件事一定係鋪地墊。我屋企鋪到大部分嘅範圍都係地墊，咁當然我屋企唔大啦，咁所以我可以鋪到周圍都係地墊啦。咁去鋪地墊，地墊就係可以令到佢哋容易啲防滑，咁啊容易啲企起身啦。又或者佢真係唔小心撞到嘅時候，跌親嘅時候，咁佢哋跌落個地墊咧，咁都冇咁傷啦，係咪？咁所以地墊係好重要，非常之重要，而且喺打理上都好容易啦。譬如你真係唔小心瀨咗尿啊，各樣啊，咁我哋用個地墊都係好容易就處理到啦。咁好啦，咁除咗地墊之外咧，譬如屋企如果地下好多雜物啊嗰啲，我哋真係盡量拎走佢，因為可能佢哋隨住佢哋嘅視力啊各樣嘢差咗嘅時候咧，未必好似以前咁容易就察覺到有啲雜物喺地下。咁如果佢哋屋企真係太多嘅話，佢踩咗落去又會棘親啦，可能會整親啦咁樣。咁甚至乎牆壁上面或者有啲角位啊，佢真係大尖啲嘅，咁我哋都要就當佢哋 BB 咁樣處理。係咪？我哋都會有啲防撞嘅設備啊，嗰啲令到佢哋安全。總之好似 BB 一樣，佢哋都係同 BB 差唔多高啫嘛，係嘛？有啲如果細狗嘅話，就更加再矮啲。咁所以我哋要當佢 BB 咁樣去將屋企營造到好似有個 BB 喺度咁樣。咁安全最重要，唔好整親佢哋。咁因為整親佢又辛苦啦，你又會肉赤啦，好啦，跟住仲要睇醫生喎，可能睇醫生嘅時候又引發咗其他問題喎，咁所以咧，我哋最好預先做好個防備工作，咁咧就大家都會安心啲啦。咁仲有啦，本身有嘅屋企嘅大件嘅物品嘅擺設咧，我哋盡量唔好改變，例如個台擺開呢一度，梳化擺開呢一度。佢嘅水兜啊，佢嘅玩具啊，佢嘅床仔啊，擺開嗰度就係嗰度啦。因為唔變呢啲嘢唔變咧，可以俾到佢多啲嘅安全感，佢會唔使去適應啦，佢唔使驚啦。因為你一改變咗，佢發覺原來呢度明明係我個水兜嚟嘅，點解冇咗㗎？咁佢會開始擔心有憂慮嘅話咧，都會令到佢哋造成一啲壓力嘅。即其實狗狗都有壓力㗎嘛，同人一樣。咁壓力亦都會影響佢哋身體狀況，咁所以咧亦都係啦。呢啲冇乜大改動嘅話，就唔好大改動啦。咁我自己咧因為我自己大仔咧 Porter 佢7、8歲嘅時候咧就已經睇唔到嘢啦。咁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屋企大部分嘢都唔改變啦。亦都因為唔想佢適應，唔想佢適應一個新嘅環境，所以嗰陣時我係一路都堅持住唔搬屋咁樣，就算間屋溶爛啦，咁我都唔搬，因為我就係唔想佢驚，唔想佢面對新嘅環境咁樣。咁所以係啦，呢個就係啦，唔好改變，盡量都唔好改變啦。咁好啦，跟住我哋記得準備定啲尿墊，啲即棄嘅尿墊。係，我係一個支持環保嘅人，但係如果可以令到寵物
舒適一啲嘅話，我會放棄呢一樣嘢嘅，我會比較放棄啦。咁我如果可以用布抹到，用清潔劑抹到嘅，咁我會啦。咁但係如果唔係，佢真係瞓喺個尿墊上面咧，佢會忽然間屙尿嘅。咁我當然係會選擇去用尿墊啦。咁所以就係啦。咁所以其他唔係好似我咁特別注重環保嘅，咁啊更加冇咩考慮啦，係咪？咁買定啲尿墊啦，咁啊以備不時之需啦。咁啊有啲尿墊咧，咁就有啲雙面膠紙嘅，咁嗰啲咧就係可能俾放一啲狗狗佢哋會定點屙嘅，咁你就可以買嗰啲幫手。咁啊，然後輔助帶都好重要㗎，因為如果佢哋個後腳越嚟越冇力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用一啲輔助帶咧去幫俾佢借力，令到佢容易啲起身啊，或者散步嘅時候咧，佢會行得輕鬆一啲，冇咁痛，因為一定會有痛楚嘅，即係佢哋同人一樣，年紀大可能會風濕啦，可能會關節痛啦，咁我哋俾咗即係佢哋啲力。我哋幫手俾咗啲力佢嘅話咧，咁佢就會行得舒適啲，亦都可以散步嘅時間可能散耐少少啦，咁樣咯。咁因為適當嘅運動量對於年紀大嘅狗狗都係好需要嘅，就唔好話佢唔想行啊，今日唔放狗，聽日唔放狗，後日唔放狗，慢慢你就一個禮拜唔放狗，一個月唔放狗，佢越唔行佢退化得越快，所以無論如何適當嘅運動都係必須嘅。咁然後輔助帶之外咧，咁我覺得body check 好重要啦。我哋要開始大概頭先一開始講嘅，可能中型犬、小型犬10歲左右開始同佢做下，帶佢去獸醫診所嗰度做下身體檢查。咁咩身體檢查啊？驗血，因為驗血都知道好多嘢嘅。咁當然啦，之後嗰啲照乜照物咁就按情況啦，唔一定要嘅。但係驗血係基礎，咁所以定期帶佢哋做 body check 好重要。跟住啦。supplement 呢個都係重要嘅，咁防患未然啊嘛，咁喺佢哋仲係健康嘅時候咧，俾 supplement 咧一定係好過出咗事之後發現有病之後先開始泵 supplement 俾佢哋，所以之前食咧打好個底，令到佢哋強壯啲，抵抗力、免疫力各樣都好啲嘅時候咧，真係容易即係佢哋唔係容易係。可以令到佢哋即使年紀大，即使有病，佢哋都會抵抗力都會強啲。咁所以 supplement 好重要，我非常贊成食 supplement 嘅。跟住係啦，散步時間咁就按翻佢嘅需要啦。咁以前係咁又唔代表而家係咁嘅，記得 flexible 一啲。最緊要係佢行得舒適，佢行得開心，佢願意去行。咁跟住啦，然後飲食餐單啦，頭先講過，睇下佢有冇過肥啊、過瘦啊，睇下佢隨住嗰個 body check up 嘅嗰度，究竟需唔需要有啲乜嘢特別嘅飲食要注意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要 mon 住嘅。咁跟住仲有一樣嘢，年紀大咁佢嘅體溫咧同佢年輕嘅時候好唔同噶，咁所以就要小心啲。譬如佢好怕熱嘅，咁但係可能佢年紀大咗開始。體溫低咗嘅時候咧，就我哋就要小心睇翻。佢以前好怕熱嘅，開好大冷氣俾佢嘅。咁可能到佢年紀大咗，佢冇咁怕熱嘅時候咧，我哋要改啦，呢個習慣要改啦。咁可能唔使開咁大啦，或者轉開風扇啦。咁而相反到冬天嘅時候，咁我哋就記得可能要同佢冚被啊，或者好凍嘅時候開暖氈啊，開暖風機啊。咁總之咧就係要隨住佢嘅身體狀況。去改變我哋照顧佢嘅方法，咁咧先至可以令到佢可以 keep 住嗰個身體狀況，唔好壞得咁快嘅。好啦，咁就係咁多啦。話講下咧，都38分鐘咯。我以為可以20分鐘左右，係咪講得太多或者講得太慢咧 ？anyways 啦，咁我哋做一個總結啦。咁狗狗變老，我哋真係我哋望住佢，唔需要害怕，我哋陪住佢哋，我哋一樣。好似以前咁樣陪住佢哋，咁我覺得咧，即係其實佢哋唔係好知道自己，佢哋冇一個老呢個字，佢唔明咩叫做變老，佢哋只會感覺到，我以前做到嘅嘢，我而家做唔到，我以前能夠好輕易就係咯，我以前做到嘅嘢而家做唔到啦。咁我哋做主人嘅真係千祈唔好
怪佢哋啦，唔好鬧佢哋啦，或者唔好因為見到佢哋身體弱咗或者有病而即係成日哭哭啼啼咁樣啦。咁因為我哋都要接受呢一個係必經嘅階段啦。咁當然你見到佢哋有病辛苦在所難免，我哋會難過，我哋會心痛，會傷心。不過我哋可以選擇或者唔好喺佢哋面前喊啦。咁更加唔好發脾氣啦。最緊要唔好鬧佢哋啦，因為辛苦其實係佢哋辛苦嘛，因為佢哋病緊，係佢哋老得快過我哋。咁所以我哋唔好鬧佢，我哋都唔好喺佢哋面前太傷心啦。咁我哋都學習啦，其實係學習啦，同埋不斷調節自己嘅心態啦，令到自己可以用一個平靜嘅心去對待去面對呢件事啦。咁去陪伴佢哋，拎出我哋最大嘅愛啦、耐性啦、包容啦、支持啦、鼓勵啦，去陪佢哋一齊優雅地老去。今集講到呢度啊，咁如果喜歡呢一段片嘅，希望你哋俾個 like 啦、share 啦，如果有意見俾我嘅，亦都請隨便留言俾我，仲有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多謝晒你哋，下次再傾，拜拜。